咁而且呢場波咧啱啱係大，即係最關鍵嘅呢場波，平都唔得嘅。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呢一場波咧對於我哋中國嘅球員喺呢一關裏邊嘅考驗係非常之大。咁加上咧韓國隊咧啱啱去韓國同日本呢啲咁嘅球員咧，響呢個心理素質方面比較好。咁所以我覺得咧就呢場波咧就中國隊相對嚟講如果響心理素質方面能夠過到關嘅話咧，就可能會好啲。但係如果我哋心理素質方面過唔到關嘅話咧，我諗呢場波咧就非常之困難。其實中國隊咧就一向都俾人覺得佢哋嘅心理咧就唔過關嘅。咁好似阿徐根寶今日喺佢個網上講咧，就係中國隊你越係睇好佢咧，佢就越係即係令到你有一種恨鐵不成鋼嘅感覺嘅。咁啊德仔嗱，你到咧其實你作為一個成日而家成日參加比賽啦，咁你都代表個國奧隊比賽啦，咁你覺得咧係咪真係球迷睇好你哋嘅時候，你哋真係個壓力好大咧？壓力咧就其實唔係㗎，我覺得球迷睇到我嗰陣時咧，就反而啲激情啊反而會出嚟嘅，所以我今日咧都其實我比較睇好中國隊會贏嘅，因為咧你今日中國隊今時今日到呢種地步咧，你贏都唔一定出線㗎啦，係咪啊？咁你何況會怕輸咧？我輸都唔驚，我驚咩啫？我呢種心態我就係最緊要打出我啲水平出嚟，我啲水平同埋搏啊、拼勁啊、爭口氣。其實呢場波就係為咗爭口氣。唔好理佢輸贏先，就係為咗爭口氣。但係問題就係中國隊往往喺關鍵嘅時候令人泄氣喎。以前就係平係可以出線啊，就係驚啫嘛，就係驚住啊驚輸啊。而家我輸都唔驚啦，所以我今日反而會睇好中國隊。你睇好中國隊？係。基叔咧？呢場波咧就咁樣，我認為咧即係呢幾年嚟中國隊最有機會贏韓國嘅，即係呢種形勢啊。花一樣，Titan 4